你知唔知兩公婆點樣先至可以甜甜蜜蜜咁樣過一世？嗱，呢條視頻咧，你一定要點讚同埋轉發俾你老公睇。呢幾點佢一定要知㗎，尤其是係最後嗰一點。我建議你咧點讚同埋收藏，到時揾唔到咧，你唔好又走嚟揾阿神哥啊嚇！第一點，唔好輕易咁樣嗌交，嗌交唔可以解決問題，只係會咧越嗌感情越淡。頻繁嘅嗌交去磨滅到大家嘅感情嘅。嗱，你哋嗌交嘅目的係為咗解決問題啊嘛，所以千祈唔好將啲冇建設性嘅嗌交咧變成咗一種發泄工具。遇到問題啦，兩公婆應該平心靜氣嚟，老公坐低，我哋飲杯茶，研究下大家嘅諗法，共同思考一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先至啱嘅。第二，要互相忠誠喎，忠誠係我哋婚姻嘅基石。兩個人喺埋一齊，如果連最基本嘅忠誠都冇，你呢一世都注定兩個人係貌合神離㗎啦。結咗婚之後，要承擔責任，要佢心裏邊知道有愛人、有細路、有屋企，做咩事都應該以家庭為重。婚姻係需要忠誠，係需要彼此珍惜嘅。而第三點咧，就要包容對方嘅缺點啦。夫妻長久相處，最重要嘅就係互相付出包容，唔好過分咁期盼或者係攀比。呢個世界上冇完美嘅伴侶，只係有互相包容嘅婚姻。要時刻記住，你嘅愛人只係一個普通人嚟㗎咋，適當嘅包容彼此嘅缺點，俾多啲空間對方，彼此成就，互相溫暖，咁先至可以共度一生㗎嘛。記住啦，你要幸福嘅結果，你要用心咁經營㗎。